香港科技大學喺鋁材嘅科研成績有優勢，獲得俄羅斯鋁業贊助研發環保建材複合鋁。咁就將一啲熱能經過呢個圓筒咧，就會反射落去底下呢一個嘅呢一層裏邊，上面嘅溫度咧就會好熱嘅，因為經過呢一度嘅聚焦之後咧，咁就會令到呢度嘅溫度提升啦。咁如果隻隔熱物料係有效嘅話咧，咁就會有效地令到對面裏邊呢個箱裏邊嘅溫度咧就會下降咗嘅。咁我哋嘅研究咧就發現咧，如果用我哋嘅複合鋁放喺裏邊測試嘅話咧，就比現成嘅一啲隔熱嘅 system 嘅系統咧，嗰個隔熱嘅效能咧係會高出50%以上嘅。傳統嘅鋁重量較輕，抵抗風雨侵蝕生鏽嘅能力較強，但要用嚟做大廈外牆嘅建築材料，仲要提升隔熱效能，減低冷氣嘅耗電量。科大嘅研究團隊諗到喺鋁材上加鋪原創研發嘅散熱物料。智能複合鋁咧，其實係由一種由碳纖維啦、鋁啦、一啲隔熱物料同埋一啲智能物料組合而成嘅一種新嘅我哋叫做複合物料嚟嘅。當我哋個室外嘅氣温咧超過呢一個23度嘅時候咧，佢就會將太陽能嘅熱力吸收咗喺嗰啲隻物料裏邊。然後當我哋嘅温度，例如夜晚嘅時候下降嘅時候咧，咁佢儲存咗嘅熱能咧就會釋放翻出嚟，咁就會有效咁樣咧將室內嘅溫度咧維持喺大概20至23度裏邊。有隔熱效能，但係傳統鋁材嘅負重力有限。呢一個咧係普通嘅鋁啦，由於強度唔夠啦，所以過往唔可以大規模咁樣應用喺樓宇建築上面㗎。連呢一個智能複合鋁咧，由於佢強度就增加咗，咁所以咧就可以成為半結構性嘅建築物料啦。研究團隊喺過去3年一直有做碳纖維研究，經過多次試驗之後，就發現加鋪同樣輕身，但係負重力較強嘅碳纖維可以解決問題，便能夠喺光滑嘅金屬表面上穩固結合。你唔好睇呢種碳纖維睇起嚟好似好弱咁樣，佢雖然比鋁更加輕，但係純粹以拉力嘅強度嚟講咧，佢係比鋼鐵更加強嘅。咁只要將呢種物料加咗上喺鋁上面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好大量咁樣強化咗鋁本身嘅特性。未來1年，研究團隊會喺建築結構上進行大型測試，希望幾年內可以將複合鋁產業化，打入建材市場。香港寬頻電視記者林嘉瑤報道。